定一齊經過呢一個18年嘅愛情。從最初簡單日子到而家有咗家嘅溫度。時間呢可以令我哋成長，亦都可以令我哋更加知道點樣去愛護同埋包容彼此。細佬哥嘅笑聲，睇住佢哋一日一日咁長大，係我呢18年最驕傲嘅成就。多謝你啦，陪我經過咗每一個風風雨雨。多謝你陪我經歷風雨，令我明白乜嘢叫無條件嘅愛。所謂關關難過關關過，亦都可以令我明白咩叫係無條件嘅愛。呢18年係守護，亦都係堅持。未來嘅路好長，只要一家人響一齊，邊度都係最安心嘅地方。18週年快樂！